啲草啊，真係越嚟大越多，遮住個視線啊！係咪謝哥有冇斬過呢度？應該冇。懶散㗎咋？好懶散㗎，而家。謝林園啊！哇！好撚慢啊，條古山而家。難咩？好撚難。今次有啲濕濕地啊。濕濕地係禮拜六嗰晚，唔係禮拜五我哋華哥禮拜六。喂喂，華哥，頭先你想讓我都唔使咁啊嘛。係啊係啊。我望到上。唔係你要去啊，褪咗個位先啦，落去下面等啦。邊度啊？松鼠啊？唔係啊，好大隻啊！哇，鷹嚟㗎喎！係啊，鷹嚟㗎。做咩？鷹嚟㗎！做咩？有隻鷹啊！喺度做咩？喺個樹叢度啊！好大隻頭先。貓頭鷹喎！鷹啊！唔係喎，我見到隻貓頭鷹喎。係咩？係貓頭鷹嚟嘅喎。哇，係喎，貓頭鷹喎，影低佢先。好大隻喎！捉佢啊！你捉？日光日白有貓頭鷹。我第一次見喎。影貓頭鷹。呢度已經呢度影啊？呢嚟㗎。死咗唔知我見到個頭喺度喐下喐下點啊？係㗎。揾唔到啊？隻鷹嚟㗎，貓頭鷹啊！唔過癮嘅，有隻貓頭鷹喺度。咁你都望到啊，大哥？拍邊度啊？係啊。咁啊，真實啲嘛，相我求其 Google 都有啦。其實佢好細隻嘅啫喎，佢啲毛夠鬆嘅。我見過最細隻咧係同隻斑鳩差唔多大嘅。佢個頭好細嘅其實。嚇！佢飛嚟我屋企喎，嗰隻貓頭鷹。大哥，你咁都望到咁犀利？我喺面前飛過啊！哦，飛過。佢又真係企定定喺度喎。屌，佢個尾見個人喎，而家咪自己爬緊。佢係咁鬆緊我咯。係啊。佢都唔睇下啲奇景。
見呢只係最大㗎。